咁我就會喺嚟緊9月26、27號將會喺啟德體藝館開我嘅個人演唱會。係咪已經開始賣飛㗎啦？我想係啊，我買咗一個禮拜。飛未啊？你哋買咗飛未啊？後面嘅朋友買咗飛未啊？有1000人一場，我應該有1萬人都應該係買到啦。嗰邊嘅朋友買咗飛未啊？咁啊恭喜晒佢哋先。係。我哋嚟到呢度除咗咧喺呢個快閃店裏邊同大家打卡之外咧，其實都要分享啦今次呢個你嘅演唱會啦，9月嘅演唱會。而家準備緊啲乜嘢？因為我知道有出咗新歌㗎喎，係。係啊，冇錯，就係永遠的彼得潘。彼得潘係同大家介紹下呢首歌係為咗今次演唱會做。係。咁呢首歌就自己，因為好多人咧都話我個樣好似唔大個咁樣啦，話我心態都唔大個啦。咁我就覺得自己好似 Peter Pan 一個永不長大的小孩。咁但係其實呢隻歌咧，我就想送俾每一位，因為其實大家心入邊咧都有一個長不大嘅小孩。咁你唔好因為咧出咗嚟社會做嘢咧，就俾呢個現實磨平咗你自己細個諗嗰啲嘅夢想啊，嘅中意嘅嘢啊，即係例如你細個中意我，你大個都可以繼續中意我㗎，知唔知啊？喺度。我哋都繼續支持嘅，繼續支持嘅。係啦。好。點解咁安靜係因為而家咧好興喺演唱會裏邊有 talking 部分啊。係。今次你嘅演唱會嘅部分，我想講咧，嗱歌咧新歌已經講咗啦。係。仲有啲乜嘢係好驚喜嘅內容要帶俾大家嘅咧？仲有啲基本上好多內容都幾驚喜嘅呢個。係啊，咁我近排都喺度不停秘密練兵啦，係啦。咁我驚佢哋等嗌嗰兩個字出嚟。係啦。秘密練兵啊！秘密練兵啦，咁跟住之後又練好多跳舞啦，同埋今次個舞台上邊花咗好多心思，喺成個舞蹈嘅安排啊，咁樣即係希望大家會有一個好中意嘅新鮮感啦，咁樣唔好咁膚淺就淨係除衫，係咪先？除衫